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栗子研究所。潮流興北上消費，今次我哋亦都趁假期嚟到珠海體驗3日2夜嘅食住玩行程。今集我哋從香港出發，經港珠澳大橋前往珠海橫琴，先帶大家去到珠海橫琴海悅酒店，體驗住宿同埋各種設施。咁大概半個鐘頭左右呢，咁我哋先嚟到珠海口岸呢一邊啊。由珠海口岸去酒店仲有一段距離，所以我哋揀咗搭的士，車程大概要20分鐘。珠海橫琴海悅酒店位於橫琴創新坊綜合度假區裏面，喺2019年落成，係呢區嘅重要組成部分。今次我哋預訂咗連客廳嘅家庭聯通房，即刻帶大家開箱先。咁我哋依家就上到嚟18樓㗎，係一個家庭聯通房㗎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即刻入去睇下先。哇，好大！一入到嚟呢，咁我右手邊呢邊呢，咁其實就係衣帽間啦、擺衫噶啦。咁入到嚟嘅話呢，係洗手盆嘅位置啦、梳洗嘅位置啦，而呢度呢，就係浴室嚟嘅。咁喺呢個洗手間出翻去咧，咁其實呢，就係一個大床房嚟噶。咁我哋呢，因為有小朋友啦，咁所以預先呢，叫酒店呢安排咗都整咗個圍欄喺度啦。咁喺經過呢個少少嘅走廊咧，嚟到呢度咧，咁就係客廳嘅部分啦。咁亦都有梳化啦，有個細嘅茶几啦。而且呢度個景好正啊！跟住落嚟睇下聯通房嘅另外一邊。咁其實另外一間房咧，我哋就係雙床房嚟嘅，都好大啦。咁另外仲有個梳化床喺度咯。不過洗手台同埋浴室就比另外一邊細，而且只係可以淋浴冇浴缸。整體嚟講，兩間房嘅設計同埋景觀都非常之滿意。附帶嘅客廳更加係加分位，一家大細嘅話就最適合不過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嚟到位於4樓嘅嘉賓軒，指定嘅房型可以免費使用呢邊嘅設施，包括享用飲品同埋零食。喺下晝大概5點半嘅時間咧，咁佢就會有好多各式各樣嘅小食出咗嚟㗎。咁大家可以爭取5點半嘅時候咧，去享用一個下午茶啦。嘉賓軒嘅自助下午茶亦都係遠近馳名，因為佢嘅款式多到足以取代正餐。除咗呢啲餐前小食同埋麵包之外，呢度仲有中式粉麵同埋小菜，要填飽肚絕對冇難度。但係最誇張嘅係，連紅酒、白酒、啤酒、烈酒都係任飲，不過我都係飲下咖啡就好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去到酒店嘅5樓，健身室、游泳池同埋小朋友玩嘅悅趣營都喺呢一層。咁我哋沿住呢個戶外嘅游泳池去到另外一邊就係悅趣營啦。咁室內泳池咧都係呢一邊㗎，我哋即刻入去睇下先。悅趣營喺室內兒童遊戲室，裏面主要有繩網、積木同埋遊戲機俾小朋友玩。另外喺指定嘅時間，亦都會有一啲手工堂可以參加。我哋就報咗參加第2日嘅披薩班，稍後時間再帶大家體驗一下。悅趣營隔籬就係室內恆溫游泳池，其中最具特色嘅當然係呢個波波嬉水池啦。趁夜晚時段過嚟就好似包場咁樣。小朋友都玩到唔捨得走。夜晚我哋嚟到創新坊嘅商場行下，喺酒店大堂搭扶手電梯到2樓，有通道直達商場，十分之方便。創新坊咧，你會見到佢裏面都有好多嘅食肆啦，咁同埋一啲茶飲店㗎。咁其實依家咧我都係一個食飯時間嚟啦，係7點幾嘅啫。不過咧我就覺得咧佢哋其實仲唔係話真係個人流好多。咁我哋咧而家已經去到1樓啊，即係地下呢一層咧叫萬家 Life 嘅呢個超市啊。如果你有啲咩係未帶嚟嘅話咧，咁其實都直接喺呢度買就 OK， 非常方便。呢間超市咧整體嘅面積咧就唔係話非常之大啦，比較似係巨型版嘅便利店咯。咁但係咧一般嘅生活用品咧，咁其實你都買到㗎。除咗餐廳之外，創新坊都有唔少嘅玩樂體驗，譬如呢個彈床樂園，睇起嚟都好好玩㗎，比較適合大啲嘅小朋友。
再行幾步又有得玩卡丁車，大人細路都可以玩，而且收費唔算貴，88蚊就可以玩8個圈。同場仲有氣槍、射箭、遊戲機等等，連大人都可以玩足全日。不過最引起我注意嘅地方喺呢度。哇！呢間鋪頭好特別啊，係可以體驗爬蟲類㗎。呢啲小朋友超勁啊！人手一條蛇喎，哇！真係超勁啊！呢度仲有其他爬蟲類動物，淨係蜥蜴都有好幾種，有啲品種我都係第一次聽。課金嘅話就可以同小動物接觸，等我哋嘅試玩專員小津子率先體驗一下。呢啲爬蟲類嘅小動物性格比想象中溫順，唔怪得有咁多人當成寵物飼養。嚟到第二日，朝頭早嘅自助早餐喺酒店大堂，可能係長假期嘅關係，我哋大概9點嚟到，已經大排長龍。入座之後，我哋就先睇下今日嘅食物。自助早餐嘅食物真係好多，當中以熱食佔多數，特別符合大灣區旅客嘅口味。食物質素亦都相當滿意，絕對稱得上係豐富早餐。飲品亦都有好多可以選擇，有啲蔬果汁仲係現場榨汁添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嚟體驗一下越翠型嘅兒童披薩班。咁小朋友咧，要預早一日咧係同職員咧去預訂嘅，都係已經準備好材料啦。咁相信咧都唔係好難噶。雖然材料齊備，但係仍然有好多步驟需要小朋友自己去做，真係少啲耐性都唔得噶。係咪？對，不用撒太多。係啦，芝士啊。可以先撒一點芝士。俾小朋友自己喐手整嘅流程大概半個鐘頭，然後越翠型嘅小姐姐就會幫手將薄餅拎去焗，需時大概要20到30分鐘。等候嘅期間，亦都可以到戶外嘅兒童設施活動一下。返返嚟嘅時候，披薩已經焗好同埋切好啦。咁我哋參加呢個整披薩咧，其實都 OK 抵嘅。其實38蚊啦，38蚊同你買份披薩差唔多價錢啦。咁另外咧，越翠型裏邊嘅姐姐咧，仲送咗10個金幣俾我哋咧，出去夾公仔。咁你哋亦都可以喺裏邊咧係打機用都 OK。最後趁熱試下個披薩先，其實味道都唔錯㗎，冇諗過小朋友嘅手作仔真係會有披薩嘅味道，不愧係酒店出品。今次橫琴海悅酒店嘅整體體驗都唔錯，酒店設施同埋周邊嘅配套都十分之完善，值得下次再過嚟。今集就講到呢度啦，下集將會帶大家探索一下橫琴區內嘅觀光熱點同埋周圍揾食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